為花紙唔係嗰張紙我咪用晒。你睇住睇住。快啲啦！掹出嚟啊！掹出嚟啦！掹出嚟！掹出嚟啊！油鹽體驗。掹出嚟啊！掹出嚟啊！衛生巾啊！啱啱冇電啦，我咁多。係啊！你份禮物就係呢個啦。點解啊？係啦。有咩感受？呢個特別好用㗎。係啊，你拆嚟睇下。點解嘅？食得㗎？唔知。拎唔到啦，都佢。全天用雙色。多謝喎。有碳水化合物喎，有蛋白質添喎，哇正！衛生棉花糖。係啊。我送 M 巾俾你，開唔開心啊？啊！啲脂肪都唔係好高啫，係啊。第一次收 M 巾做禮物。呢個牌子好啊，大家認唔認？